全民造星啊，全民造星又嚟啦，哇，犀利啊！咁樣見到啱而家第6集就開始海選啊，成千幾人排隊啊，真係唔係講笑，真係排晒出門口啊！咁又可以大家可以繼續追夢啊！咁亦可以試踐下大家演技啦，亦都可以有新一集啦。咁其實都呢一個全民造星都睇咗好耐啦，都由第1集開始睇到而家開始嘅第6集啦。咁希望都有期待有好多新嘢睇啦。咁第1集啊當然犀利啦，咁產生咗12個鏡粉鏡仔啊，咁同埋嗰4個 ERROR 啊，咁都產生咗呢兩隊都幾出名嘅人啦。咁就除咗鏡仔同埋 ERROR 出名之外，咁都做咗其他好多即係都好多唔同發展嘅人出嚟可以做節目嘅，亦都可以有佢哋嘅表現嘅。咁我哋再傾傾啦。好啦，咁抽樣睇一睇翻啦。咁就都好似呢個其中第1代咁就當然啦，Jeremy 同埋寶琪咁大家都識啦。咁中間Ted Ted 咁都好多好多好嘢嘅。咁其實做咗造星之前咧，咁都做呢個脫毒啊。唔知大家有冇睇嗰套個 ViuTV 嘅脫毒啊？咁就講緊佢同係呢個 VVN 嘅戀情，咁就VVN 咁即係兩個大家見面，跟住之後揾咗個假嘅咁model咁同佢拍拖咁即係到最後見唔見真人咁呢個飛，我覺得幾好睇嘅。咁嗰陣時都已經識得踢噶啦。咁到咗佢做呢個全民造星，咁樣就都知道佢跳舞勁啦。咁之後嚟緊都亦都佢都造成咗佢都可能去教呢個跳舞班啦，同埋好多表演啦。佢亦都有同張學友做呢個伴舞嘅，咁都有唔同嘅娛樂圈嘅發展啦。咁就都好好啊咁右邊寶琪啦，寶琪咁唔使話啦。又睇以前就即係比較後生啲，咁就而家變咗一個好剛強一個跑步選手啊。咁Jeremy亦都有翻自己嘅作品啦，都非常之好嘅。咁睇翻啦，咁左手邊第一個啦，阿神啦，咁阿神咁就都佢都即係完咗之後，雖然都唔係話入咗10強，咁都最近 ViuTV 都有一個嗰個跑步嗰個節目，咁又俾佢做，咁都表現出佢嘅搞笑嘅本色啦。咁厭期咁又厭期就亦都有個節目，之前有個節目係應該好似係咪好似揾啲靚模然後搞笑談下戀愛咁亦都有啦。咁D 哥不再話下啦，而家幾多啲大作品即係包括即係而家最出名嘅電影嗰個褻瀆大狀啊，咁亦都最近揾到錢買到層樓添啊。咁阿餅啦，就碌仔啦，咁之前都有其他表演啦，咁都起碼有人識啊，起碼佢自己揸住呢個牌頭，全民造星，起碼都唔會輸蝕先啦。好啊，咁呢個阿 Boo 啦，咁都咁即係做完之後，好似佢又個名叫咩叫大姨媽啊，唔記得咗啦。但係就都有好多表演喎。咁表演嗰次最記得嗰次咧，就去佢臨尾嗰一刻報紙賣佢買呢個居屋入紙，咁跟住之後就咩啦，就
就去做即係起碼都有人認識啦，咁樣即係都有一個嗰個買樓嗰個，即係講香港居屋住屋嘅問題嗰個節目，咁都俾咗機會去做啊，咁都唔差噶，咁都有唔同嘅發展。好啦，咁睇翻造星2啊，造星2咁樣都出咗好多唔同人咯啊，咁又即係講翻我識嗰啲先，即係有啲人唔係好，即係有啲真係即係做完之後都唔係好記得啦，咁都好似我依個應該唔係齊晒嘅，應該再之前摟咗嗰陣時嘅，即係09啦 Circle 啦09 Circle， 咁就都最記得佢都好積極表演跳舞啊，跟住扭親條頸啊，咁11啦子豪都仲有啲廣告拍噶，咁踢波啦，咁12啊 Lut 我唔知你哋有冇睇啊？佢 Facebook 啊，咁之前都成日睇佢嘅，咁佢之前又同阿神啊，同埋仲有兩個人咧，就係嗰個即係未入之前啊，仲有一個組合嗰個嗰對組合有對組合，咁跟住之後就出歌，咁因為官司問題，咁所以咧就搞到佢哋有問題出唔到歌啦，咁佢到最後就都要由做呢個造星啊，咁佢又都幾靚仔嘅，咁樣佢而家就做下啲去下嗰啲商場唱下歌啊，幾好聽啊把聲，咁同埋成日拍揸電單車嘅，咁都有留意佢啊嘛 ，Phoebus 係冠軍啦，咁而家有一隊樂隊啦，係啦，咁睇翻咁18啦，阿波爺啦，阿波爺咁做 YouTube 唔使講啦嚇，咁20 Oscar 咁就佢又繼續啦，佢繼續可以做佢嘅藝術嘅，咁23阿 Wing 啦 ，Wing P 啊，咁做而家做拍攝啦，做跟嗰個導演咁嗰個成日拍嗰啲好特別嘅 ViuTV 節目咁樣幾好睇嘅，咁都辛苦嘅，又成日搣肉，又成啊，咁24號啊 Mike 啊，咁就而家大到直情有發展啦，紅過一時啦。28 MC 又唔使睇啦，咁29踢歌咁亦都係跳舞啦。好啦，咁樣嚴正啦39啦，咁就繼續都有 YouTube 啦。咁其實佢做完之後喺 YouTube 發展咧都唔差嘅，起碼都多人睇啦。咁就起碼有即係呢個橋梁一大步啦。咁4夜 Benson 咧，咁唱歌非常之好聽，亦都有陣時都去，好似去無線入表下演咁就係啦。咁大致上就咁多啦。咁56啦，肥風咁成日都有陣時都出嚟俾我演咁樣嘅，又係揸車咁繼續跳舞嘅。咁樣係咯，咁就大家都係有一個橋梁。咁即係除咗除咗 ViuTV 捧之外咧，咁做其他嘅發展嘅。好啦，咁到講埋全民造星第3集啊。咁啲人話全民造星第3集咁就即係好似即係最冇乜料到啊，但係又睇翻又唔係喎。我覺得即係最多嘢撈啊，反而全民造星第3集喎，唔知係咪有經理人關係啦。咁嗱，而家咁有20強啦，咁睇睇啦。咁第二個Anson Bean 唔使講啦，基本上而家跳舞界嘅巨子，又成日拍電影啊，拍呢個填詞 L 啊，我覺得幾好睇嘅。咁阿 Ben 啦，咁冠軍阿 Ben 啦，咁佢即係都有出嚟表演咁，同埋有陣時就即係佢細妹都喺無線咁度發展咧，都有陣時做下戲咁樣，唱下歌都好多機會啊，帶起埋佢屋企人咁阿雲浩影咁而家差唔多直擊呢個最受歡迎女歌手嘅
咁啊 CY 啊唔同嘅 CY 而家好似跟咩跟古天樂啊，咁啊跟住之後黃劍文咁樣又參加埋呢個中年好聲音啦，咁隔離嗰個亦都繼續都有好多個人嘅演唱會啦，咁有 busking 嘅 Ken Lau 啊 K Lau 啊都個人發展喎，有出下碟咁樣成喎，啊我覺得佢唔錯啊 Manson 又話又去外國表演，又去繼續佢嘅追夢啦。其實佢似黃家駒個樣咁都咁，但係佢另類啲啦。咁啊，葉巧琳亦都好多節目啦，佢有好多節目參與啦。咁咯，好啦，咁啊呢個顧定軒有好多電影啦，亦都有拍好多電視劇啦。咁樣紫娟就好似佢雖然同佢嗰隊組合好似散咗啦，咁啊大家喺度互篤對方啦，但係好似好少去對佢嘅，咁但係都好啦，咁啊佢起碼跟住之後第4集都有參加嘅，咁啊芳芳第3集啊，咁啊踢咗你唔知而家以前嘅女朋友，而家可能唔知老婆定點啊，仲唔知做乜一齊啦，咁啊佢參加呢個其實呢個第3集佢係差唔多係好出名嘅，但係又再講翻啦，咁第4集嗰陣時再係無啦啦整成一層，即係俾人踩到黐線嘅。咁啊，卡文唔使睇啦，卡文而家無線差唔多，佢係即係好多節目都揾佢啦，又扮緊咩扮嘢王，又嚟緊嗰個唔知點拍拖個啦，係啦，咁啊，跟住之後魷魚啊，呢個旋旋咁呢啲亦都係繼續唱歌啊嚇。咁除咗呢個之後咧，咁亦都其他嗰啲咧，即係都好出名，好似呢個啊，小賢啊，咁雖然佢今次個情緒喊崩潰咁啊，咁但係佢你冇睇笑喎，即係都之後都好多表演喎，之後就佢都好多魔術表演啦，咁樣亦都有教班啦，咁啊都有唔錯嘅發展㗎都。好啊，咁樣跟住之後第3集講完啦，講埋第4集啦。好，咁啊第4集啦，咁啊全女班啊，咁都呢個全女班都幾成功噶，咁其實都即係好多人都好多嘢撈啊，咁啊好啦，咁逐個去睇啊 A1 組啦，咁就 Marv 唔使睇啦 ，Call 就做對組合啦，咁而家差唔多。女子組合最紅噶啦，咁咩第3個咁啊，Eddie 仔咁拍呢個電視劇啦，好啊，咁第2組啊 A2啦，咁啊嗰啲阿蛋嗰啲咁樣整咗一個咩嗰個咩洛麗塔 Talk 啊，咁啊 Day 唔使睇啦，咁就而家就差唔多出歌啦，咁啊第3組嘅真係咁第4組啦，第4組紫娟又再重新嚟過，心靈 Win Win 啦，蘇晴哇，成班勁人超酸，成班都繼續好多嘢撈咁啊，心靈啊，我幾中意睇佢即係佢私人講嗰啲，佢嗰次去嗰啲去日本嗰啲節目嘅，好獨立嘅呢個女仔幾好啊 ，Win Win 又係啦 ，Win Win 又即係成日講日本啦，日本精神啦，好搞笑啊咁蘇晴咁啊，蘇晴當然佢即係因為佢男朋友嗰件事咁樣就離開咗啦，咁亦都有記得繼續排舞教班啦，超酸咁樣，超酸又咁都有好多節目拍噶啦。好啦，咁樣就到05啦，乜 A5 即係其他你話大部分都即係記得唔記得算啦，咁最記得就係。阿 V 啦咁就佢嗰個以前細個就炒一定咁，而家咁亦都有自己獨立，好似整個組合噶，咁都有佢嘅個人表演啦。好啦，咁樣就 B1啦，咁你睇下即係右邊馬欣咁繼續教跳舞咁，亦都好多演唱會揾咗跳舞啊，張敬軒都有啊，咁芳不在話下啦，芳都繼續教班啦，
B 咁 Winky 咁，而家直情係紅人之一啦。咁樣跟住之後好多又話講下波咁啲啦。係咪呢個阿咪亦都有好多唱歌個人去表演嘅。咁 B3 Suki 咁都好多個人表演啦，好多有自己出啲作品唱歌添。咁樣 B4 I Feel So 嘅唔使講啦，即係簡直係紅到爆啊！跟住之後阿搞嗰個，咁跟住之後 B5 啦，B5就蘇菲Alex 呢啲都全部都即係都有特別 Alex 直情而家嗰啲跳舞嗰啲 IG 幾好睇嘅。咁同埋佢而家都有隊組合啦，嗰個 5G 咁樣都大家都有唔同嘅發展嘅。除咗即係呢個表演係助長咗佢呢班好多人都唔同嘅發展嘅。係啦，咁就到最後啦，就係全民造星5啦。5就有啲海外選嘅，好似冠軍嗰個即係阿香香阿香香，即係而家上面中間嗰個，咁就即係佢係冠軍啦。咁就都好似新加坡嘅，咁都有好多舞台劇都好多表演啦。咁佢即係一個人嘅舞蹈咧，根本就即係個人就都有間幾好嘅舞技，咁再加上佢有好多 fans 咁所以都即係都有佢嘅獨立嘅發展啦。咁亦都冇亦都冇簽ViuTV 噶啦。咁就係啦，咁樣就橙色頭髮嗰個啦。咁亦都佢有啲ViuTV 都俾咗啲機會去咁樣拍下節目，咁亦都有啲個人嘅表演啦。咁就亞軍啦，亞軍下邊KC因為有隊跳舞樂隊嘅，咁就但係而家就好似暗淡咗咯。而家好似自從好似話同佢女朋友好似分咗手之後，好似而家就淡靜咗啦。咁中間Nelson 就嗰陣時臨尾其實決賽臨尾最後決出啦，因為緋聞關係啦。咁其實一度嗰啲咁就好出名啦。佢諗住咁亦都有啲機會陳雷俾機會諗住打鼓翻身點知都唔得，冇計話俾人一沉百踩咁就好難翻身一出嚟即刻撩佢啲舊事嘅話，就真係陳雷都爭啲咁希望佢有一個大轉變咁樣諗一諗啦。咁隔籬嗰個就而家有個隊樂隊啦。咁就隔籬嗰個就係即係而家有隊新樂隊啦。咁嗰個佢即係咩男孩子唱嗰個啦。咁就都幾好聽嘅啲歌。嗰個 Woofer 係咪？再講埋啦，咁樣左上角希俊啦，希俊呢排最多曝光率嘅嗰個，佢嗰隊樂隊咁就即係都佢係幾靚仔嘅，即係嗰啲都幾正面嘅。咁都有好多唱歌同埋而家佢哋樂隊都開始逐漸上緊啦。希望咁即係努力緊咁樣做好多啲 busking 咁佢下邊嗰個佢嗰個拍檔啦，咁亦都係大家一齊做樂隊嘅。咁下邊最右手邊嗰個啦，咁最多爭議性汪峰啦。咁之前又話比賽嗰陣時，咁就因為好似有少少出術啦，咁啲人話佢即係好似咁樣搞到好似跟住贏咗咁樣，但係即係都踩得好勁嘅臨決賽之前，但係都而家都應該淡咗啲咁，但係都ViuTV 都俾咗啲機會佢哋嘅啦，好多都咁，但係基本上啦，咁基本上就其實做一個總結咁就
呢個全民造星呢個平台咁啊，其實係一個平台啦，咁就其實即係希望全民造星6參加嘅做好佢啊，就算入唔到10強又好，幾多強都好，至緊要做好表現，大家都要會記得嘅。咁就算全民造星6做唔到，咪參加第二啲，就參加即係好似阿黃建文咁樣參加，即係大台啦，大台嗰啲中年好聲音啦，再唔掂，咪即係咪做 YouTube 咯，YouTube 或者busking 又好啊，咁樣亦都可以接到好多唔同嘅 job 啦，咁樣一個經驗嚟嘅，咁樣亦都掂咪參加啊，最近最 hit 嘅培生擂台啦，咁樣打翻場拳都得嘅，咁啊祝大家好運啦，希望大家繼續追夢。今次傾咁多先，拜拜。